咁啊，就太陽眼鏡，嚟到呢一度啦，學習打高爾夫球，叫練習打高爾夫球嘅好地方。價錢表喺邊度？睇下，有冇價錢表？入下，100粒幾多錢啊？10個8。哇，抵喎！真係。而家朝頭早10點鐘開咗啦，係點樣打咧？就係咁嘅。睇下先，我哋喺呢一個唔驚落雨啊，都唔係好曬嘅，就喺度打練習啦。一隻手啱啦，咁樣，咁樣，跟住咧，隻好，直嘅呢個。呢個手曲咗落，你睇下，呢個好考驗㗎。咁樣直晒。上咗嚟啊！咬呢度嘅啫。係。咬呢度嘅啫。係。圍住啊嘛。哦。呢個手。咁樣，即係咁樣咯，用呢個手勢。呢一度咧，哇！打完波啦，我覺得好正啊！我係完全唔識咧，但係其實喺呢一度係可以學得識㗎。咁啊，呢度個環境又舒服。我覺得學生啊，或者啱啱想體驗下打波，可以嚟呢度啦。價錢好，空氣又好，又環境又大，同埋感覺上冇乜壓力啊。如果你喺香港咧，會人哋啲人打得好勁喎，會有壓力係呢度完全冇壓力咯。咁好自然去觸摸你打高爾夫球嗰個感覺，打到個波嗰個喜悅，打唔到又唔驚雨喎，同埋真係好鬼死抵喎，真係要嚟試下。